浸晒我而家冇咁凍啦。哎呀，正啦，好暖。喂，掂啦，習慣咗啦我身體。好特別啦。可以啦，可以啦。4點到鐘快啲咯，不過試下玩下。好啊。有浪嘛。浸晒佢啦。正。浸晒啦。出啲咯又。好，可以出啲啦，可以出啲啦。你要出完動啊，好似。唔係㗎，你。我覺得嗰啲1點1、2點㗎，好似。而家去到出喎。唔使去出。睇你最遠去邊咧？係轉呢邊，轉呢邊，轉呢邊。係啦，轉呢邊。乾淨啲，你咪早排有冇睇新聞話咩好多人嘅，好咗好多嗬。呢度冇啊，而家去大陸。係咪真係放低嗰個？我唔知喎。嗰度有人啦。冇咁多救生員咯，可能。你知道呢兩個都呢樣嘢都係咁。嗰邊啲龍灘好似都係。嗱，你攬住睇下出唔出到去？嗱，你攬住我啦。攬住我得㗎，啊攬住。我話飛唔到就最好食。OK， 好啦，嗱，你話呢幾條嚟㗎？哇！真係好正。係咪？呢啲啊？唔係頭先嗰隻啊？頭先嗰隻先有得玩喎。係咩？係啊。你係咪頭先嗰個？呢個。就好似係呢啲啊，呢啲啊。係咪呢啲其實都可以有啲朋友去玩喎？好啊。嗰啲都好。好啊，係啊，一陣間去揀啦。幾多錢啊？我唔知喎，80至100蚊個鐘咯，唔知會唔會嗰啲咧。OK 啦。係咯 ，OK。玩下啫。咦，出到嚟呢度都 OK 喎，你都。係啊，拎開個胃鏡啊。嚟啊！睇胃鏡係啦，我哋靚嘅 view， 哇！哇！藍天白雲。好啦，好啦，得可以自由，你試下游唔游到水啊？呢度你游唔游水啊？游到但係唔使游 ，OK， 唔好氣啊，周圍站。我就需要適應，你等咧嗰啲水係暖咯，而家只適應到，但係都覺得水係凍凍地，但係都有少暖嘅。咦，其實我都最近出咗條。哇，好鹹嘅水喎，我覺得嚇。出邊淡啲就鹹啲喎。係咯。而家其實都去到試驗嘅喎，呢啲我唔係。你睇下係咪到？嗱，你拖住我一齊睇下行唔行到？拖住一齊。得啦。係啦。打一啖眉鏡啲耳服做咩？睇你行到去邊先。啊，隻高幾遠啊？覺得，我覺得差唔多啦，呢度係咪應該都？可以再行前。再少少嗬。唔係，有時唔同啊，有時啲水低啲就行。咁咯，差唔多啊。咁多啊 ？OK，就呢度啊。呢度 OK 啦。哇，好短喎！你咪見到水流咧，唔同個區域咧係唔同㗎，冷暖唔同，水流唔同，係嘛？水流唔同啊！啲水黃色嘅話，咁你話下低沙嚟㗎嘛，睇出咪黃色咯，唔關啲水事㗎，啲水清㗎，我覺得啲沙唔同啊嘛。